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九班人啊！今集呢就係呢，其實我唔係特登拍片嘅，我揸 140P 嗰陣呢，見到有個140呢喺度不斷激嬲我，所以我最後就做咗一啲令佢好開心嘅事啦。咁各位，而家片即將開始，請大家細心收看。佢就係咁樣去撞我啊！你話我幾嬲？一開頭撞我 N 次啦，不過錄唔切，佢都負緊責任，舉報佢，好似冇乜作用好似，都唔係好夠人數投票啊！咁不過去到最後呢，就，但係呢，由於嗰個140呢撞到我，所以令我翻咗質啊，就係咁樣。之後又要花個超長嘅時間調頭，對喪標嚟講，只係調頭失敗，再調頭成功，要追翻嗰140啊，所以就開咗外掛啦。不過本身揸車都開外掛，而家去追翻佢先。見到架142W 喺度塞咗條路，有少少問題。雖然我係條線係失敗啊，但對我嚟講，失唔失敗冇乜意思，整翻佢先有意思。阻塞道路呢個應該有啦，佢停喺度，睇得唔得？你唔好想掉頭，佢飛咗。好似今次提人失敗，下個站 ready 先，撳定個掣，飛去下一個站，之後就140嘅下一個站就等翻個140先。主角終於登場啦！睇下佢點樣撞我發先。今次好似佢鏟唔俾我啦。Anyway， 我可能我拉手唔知啊。佢而家喺度瘋狂跌我啦。而家真係想問候下佢點啊？喺度撞人撞狗尾你係咪準備打尖？你打尖我即刻 cut 你。真係。唔係，玩咩？再去扭下。不過呢，我係絕對唔會放過呢一啲激嬲我嘅人，所以最後我都係放棄咗這次。而家投票聽，仲送針啊！睇你又好乖，大家可以聽下瓜先啊！你見到個投票增長，你就知佢。拜拜。